幾多人過嚟開餐啊？大家都係衝住呢個78第100過嚟㗎。今日過咗嚟南城食粥底火鍋啊！而家既然咁優惠啊，我馬上去睇睇有咩好食啊！嗱，東星都有啊，新鮮大閘蟹都有得食。哇！大大粒雞子啊！富貴啲啊，整隻波龍鴨下。哇！啲粉腸豬腦都好靚啊！嗱，呢種不鏽鋼碟啊，先10蚊碟咋，好優惠啊！啊，現切胸口油啊！豬肝，脆肉丸都15蚊碟啫。啊，大家睇唔到啲生蠔啊？大隻先幾蚊隻咋？哎呀，中意食九肚魚啊！牛骨髓啊！哇，手工蝦滑肉丸啊！哇，黃鱔片啊，靚！魷魚酥墨魚仔啊，揸個9字蝦。富貴啲啊，整兩隻小青龍啊嚇！哇，啲基圍蝦靚啊，貝殼類啊，帶子啊，白貝啊，貴妃蚌都係咪貴妃？胸口同一點紅啊，大家有冇食過啊？呀，新鮮黃骨魚啊，哇！呢度仲有啲勁嘢食啊！原碟素菜都係5蚊份咋。平時喺茶餐廳煎隻蛋啊都3蚊隻啦，呢度5蚊雞就食到啦。而家既然有代金券咁優惠啊，所以我叫到成台嘢食啊，即刻開始嚟啦喂！哇！灼幾塊牛肉食下先嚇。啊！你啲牛肉，用粥底嚟做咧，勁嘅滑嘅牛肉。哇！大家睇啲生蠔幾大隻啊！你啊，生蠔淥熟咗可以試下啦。好新鮮啊！啊，睇啲蝦幾大隻。哇！睇下睇唔睇到啊？有爆膏添啊！好甜啊！睇下蝦剝咗殼幾大隻 ，Q 彈彈啊！哇，好爽脆，好甜啊！啱啱食完啲蝦同啲蠔啊，嚟加啲豬腰啊、豬肝啊，哇，正啊！啊，唔好俾佢停，繼續啊，黃鱔，哇，正嘅，啱。粉腸啊！排骨啊！哇！我倒咗咁多嘢落去啦，大煲，我就好滿足啦。你哋係點講啊？嚇爽唔爽啊？嚇！嗱，我啱撈咗啲嘢上嚟食啊！嚇！哇！你睇雞子，哇！好粉嘅雞魚啊！啊！你塊豬潤大件啊！哇！好新鮮嘅豬啊！嗱，仲有我中意食嘅黃鱔啊！整埋件排骨添啊！排骨嘅骨頭啊，都咬得出味啊！哇！啲脆肉丸幾大塊啊！哇！脆肉丸都食得啊！哇！正啊！啲脆肉丸都好脆啊！哇！呢個粥底頭先又放咁多海鮮咁多肉落去啊，最後梗係試埋佢啦！哇，好甜啊！呢個粥啊，大家如果唔想停咧，係免費續粥底㗎嚇！有興趣嘅朋友啊，過嚟試下，真係好甜啊！呢個粥煲到啊！